多主人都会将宠物当做家人，希望为他们提供最好的生活。不过这样会不会只是人类一厢情愿呢？如果家中宝贝可以讲人话，大家又最想知道什么呢？这日刘佩恒和陶毓伦拍摄香港开电视节目《如果 Pet Pet 识讲嘢》时，都有分享他们的看法。我会希望他跟我讲我照顧得佢好唔好，即係我想知道我照顧得佢好唔好，同埋佢有啲乜嘢係仲想需要覺得係唔夠嘅咯。因為你做主人，即係雖然你覺得你俾咗好多你最好嘅嘢佢啦，咁但係未必噶嘛，即係你覺得好嘅嘢未必佢覺得好噶嘛。咁我好想佢可以話俾我知咯。嗯，我諗我都同 Hillary 差唔多，因為始終狗狗啊、貓或者唔同寵物都唔識開聲講嘢嘅，咁變相你好難會知道究竟你符唔符合到佢哋想要嘅嘢啦。咁我記得之前做過有幾集，其實有句 tag 都係話，其實主人提供好多嘢俾啲寵物啦，但究竟啱唔啱佢哋咧，或者啱唔啱佢哋用啊，啱唔啱佢哋住咧？咁其實呢方面都好值得大家即係養寵物嘅朋友仔去思考一下。刘佩恒的好兄弟岑嘉琪日前小登科，他当然有出席婚宴啦，还大赞对方是一个锡老婆的好男人啊。咁佢就好似一个，即系佢个样好似小朋友啦，但其实佢系一个大哥哥咁样嘅，好沉气，好多道理讲嘅。咁琴日去到佢嘅婚礼系，即系都好感动咯，同埋佢讲嘅嘢，即系佢系一个好点讲，好有愛的人啊，即係你係見到佢對住佢嘅老婆，係佢望住佢嗰個眼神係，即係我都好想揾到一個咁樣嘅男人啊！陶毓伦话近排疫情终于放缓，早前就出席活动仲现场献唱，由于好耐冇喺大家面前表演，所以特别兴奋啊！